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channel 啊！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大概5個幾月啦，around 22週嘅懷孕啦，second trimester。個肚咧而家係非常之大啊，已經係35寸腰啦。好乾燥啦，每日都要搽 cream 搽油啦，做咗結構嘅檢查啦，咁所有嘢都好正常啦。咁 BB 咧就比佢原本嘅預產期咧就大咗個零禮拜啦，我就重咗 around 12磅左右，咁都係一個幾理想嘅狀態啦。咁同我第一胎一樣啦，咁哥哥咧都係比佢原本嘅 size 咧係大咗個禮拜咧，咁但係都可以最後順利自己出咗世嘅，咁所以就希望呢一胎都可以啦。咁我屋企人咧就不停咁樣問我啦，你係會想係公立生定係想喺私家生啊？咁我第一胎咧就喺仁安生嘅，咁其實我第二胎咧就有啲諗法係想喺公立生嘅，因為咁嚟到孕期嘅一半啦，咁我就想分享一下我係睇公立同埋私家醫院嘅分別啦。而家咧係兩邊都有睇嘅。喺我第一胎嘅時候咧，基本上我都係淨係見我嘅私家醫生啦，咁同埋就去仁安度生嘅。因為喺我第一胎嘅時候咧，我有個唔係幾好嘅經驗啦，咁我都係有去到公立醫院度咧留床位啦，咁有見過一兩次姑娘啦，有度過頸皮啦，咁但係因為當時咧我未係高齡啦，咁然後好簡陋地咧，佢哋就咁幫我聽咗個心跳，度咗我個肚圍，咁就算咗啦。最後一次咧，翻去見姑娘嘅時候咧，仲要俾姑娘鬧，佢鬧我咧就話你有冇記錯你嘅最後一次 period 嘅時間啊？個肚好大喎，唔應該喺呢個時間喎。咁然後話你去私家醫院睇嗰啲reference 啊，點解你全部冇拎過嚟㗎？喺醫通又睇唔到啊咁成個係一個好差嘅一個 experience 啦。有個最唔好嘅經驗咧，係我當時咧我就喺威爾斯啦，咁我去抽血就去驗呢個嘅唐氏綜合嘅時候咧，咁我喺抽血房度等啦，但好唔好彩地俾我排到一個係實習㗎啦，咁然後咧嗰個係嗰個小姐咧，佢係即係你 suppose 你抽血可能係抽呢一度啦，佢喺我側邊度抽唔到啦，仲要令我隻手係抽呢一度咁樣啦。我原本已經係好怕打針噶啦，然後佢仲要咁樣去玩我隻手嘅時候咧，我係已經係好驚啦。然後好彩後尾有個高級啲、專業啲嘅行埋嚟就幫手，我先至可以順利抽到啦。但佢已經係令到我對呢個 experience 係非常之差，咁所以從此以後咧，我就冇再去公立醫院啦。咁隨住咧，我教孕婦瑜伽教多咗啦，然後聽咗好多媽媽嘅經歷啦，咁加上自己係高齡啦，亦都聽過好多唔同嘅媽媽講啊，其實而家政府醫院咧對高齡嘅孕婦嘅對待咧係優質好多啊咁。咁所以咧，我就照翻個 protocol 啦，知道自己有咗睇完咗個私家醫生之後咧，咁都去公立度留床位啦。咁留床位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已經用住 HA Go 咧幫你 book 咗一系列你要去覆診嘅一啲時間嘅。咁今次嘅經驗咧，比起我喺第一胎嘅時候咧，係的確係另眼相看咗好多，可能又唔同咗醫院啦。咁例如係咧，佢哋係先進咗好多啦，個流程都順暢咗嘅。譬如佢哋而家係可以網上會診啦，咁你可以咧唔使喺嗰度等去見姑娘。咁度頸皮咧係比以前咧認真咗好多。我對上嗰次去度頸皮咧，有超聲波照住啦，度頸皮啊。好仔細咁樣啦，都睇咗成15分鐘，照結構啦都睇咗半個鐘，而且非常之仔細，幫你數晒手指啊、腳趾啊，睇晒五官啊、有冇兔唇啊、內臟啊、心臟嘅結構啊、4個心房啊、胃啊、腳啊、腳長啊、手長啊，所有嘅嘢咧都好 details。
咁所以 so far 我暫時嘅感覺咧都 OK 嘅。不過就比起我第一次啦喺私家嗰度咧照結構咧，係的確係冇咗啲情緒價值嘅。即係可能咧你去出邊我俾錢嗰啲咧，咁個照結構嗰個人呢個係你嘅手仔啊，呢個腳仔啊，呢個係佢面珠啊，佢生長得好好啊，好健康啊，好靚啊，都會令到你係好開心嘅整個過程。咁但係咧喺公立度咧就即係佢就根據佢一路嘅 protocol，咁佢一路咧都話俾你知佢照咗啲乜，咁係唔係正常？咁但係你想佢俾一啲情緒價值俾你咧就冇啦。咁而且咧你喺公立度咧係唔可以影相，亦都唔可以拍 video 啦。私家就會完咗之後就會俾隻碟或者俾隻USB 俾你拎翻屋企咁樣啦。咁公立就完全冇呢一樣嘢嘅。咁所以我覺得第一胎想有啲情緒價值，或者你想有 keep reference， 自己得閒會攞出嚟睇嘅話咧 ，which is 我係冇攞過出嚟睇。之前即係我仔喺出邊度照結構，有一隻碟咁樣啦，只係第一次同屋企人 share 咗之後咧，嗰隻碟其實到而家我都冇攞過出嚟再睇啊。咁所以就係咪有咁嘅需要咧？大家可以去衡量下啦。咁但係咧，佢有另外嘅 regular 嘅 check up 咧，我就奉勸大家呢啲時間你可以揀去睇翻你嘅私家醫生。即係佢都只不過係聽下你胎心正唔正常啊，同你傾兩句啊咁，然後你要等好耐喎。咁我呢一樣嘢就唔值得咯，係啊。咁所以你可以兩邊咁樣去做啦。咁暫時咧，我聽過各種嘅生產嘅故事咧。咁喺公立生最恐怖嘅經歷咧，就係有一個媽媽咧，佢生第一胎嘅時候啦。咁佢最主要嘅產檢咧，都係喺公立度做嘅。咁所以就好順理成章地咧，咁佢會喺公立度生啦。咁佢一路咧，佢都問姑娘個 BB 嘅大細如何啊？佢可唔可以自己生啊？咁姑娘咧一路都講話偏細。你可以自己生啊，你試下啦咁。咁如是者，佢就作動啦，入醫院啦，準備生啦。咁然後當佢入到產房嘅時候，佢就見到一堆見習醫生圍住佢，觀賞佢生仔嘅情況啦。咁但係佢已經好痛啦，佢就冇理咁多啦。咁跟住助產士要求佢嘅呼吸節奏，咁佢就 push 啦。咁點知咧？佢生咗出嚟之後咧，個助產士咧就哇！你又話佢好細嘅，你可以自己生嘅8磅幾喎咁，然後佢自己咧仲要撕裂咗添。咁成個過程咧係冇醫生喺度㗎，得助產士喺度啦。咁因為佢撕裂咗嘅關係啦，佢話當時咧係有一個見習醫生去幫佢亂㗎。返咗屋企坐1個禮拜啦，佢都覺得個傷口好痛，咁佢就去返私家診所嗰度覆診啦。咁醫生咧就同佢講話，佢亂針嘅時候咧重疊咗，咁所以咧佢就有需要咧拆咗原本亂咗嘅針啦，然後重新再縫過。因為我聽完之後咧，其實係我最大嘅 concern 啦，喺公立嗰度。咁首先就係如果縫針嘅時候縫得唔靚，咁點算啦？咁同埋唔想俾人望住啦。咁我就喺視像會診嘅時候咧，我就問姑娘啦，我話係咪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咁姑娘咧就話，如果我唔想嘅話咧，我係可以要求嘅，唔會有見習醫生在場嘅。咁但係咧縫針咧都必須係有經驗嘅助產士咧幫你縫啦。咁姑娘咧都好老實咁同我講咧，縫針咧都係有經驗嘅助產士咧，分分鐘咧係比醫生咧更加專業，縫得更加好。咁呢一樣嘢我都相信嘅。亦都有聽過暫時最經典嘅例子係喺私家醫院度生啦。咁打無痛之前咧就要打麻醉啦。咁麻醉師打歪咗，打第二次嘅麻醉，第二次嘅無痛啦。咁都會有各種失誤嘅時候啦。咁我亦都有聽過有好多媽媽去分享佢喺公立生，其實係覺得啲護士啊、各樣嘅醫護人員啊都非常之專業啦，佢哋都好愉快咁樣去度過呢一個產後嘅時間，去返屋企啦。咁所以我
我老公都係持有一個觀望嘅態度啦，就睇下我幾時有一日咧，我會話啊，我哋都係翻去私家山啊咁。咁但係我就依然啦，暫時啦，目前覺得還可以嘅。咁再加上咁多 service 都係免費喎，如果出院嘅時候就咁嘟一張八通就可以出到院，其實都幾爽。OK，呢個係我暫時嘅諗法，之後會唔會有改變咧？我再 update 大家。咁另外咧就都想分享一下陪月嘅呢個情況啦。咁我喺上一集咧我就有講過，應該唔會請陪月噶啦，因為喺我打胎嘅時候咧，我嘅陪月嘅經驗咧都比較差。我都奉勸大家一句啦，如果你真係要揾陪月嘅話咧，都真係要 interview 幾個啦，唔好淨係靠自己嘅朋友嘅介紹啦，唔好難啊！如果你想做呢一樣嘢，分分鐘係會令到你有產後抑鬱噶。咁我打胎咧就純粹係跟住我啲朋友啦，咁佢喺嗰間醫院生揾嗰個醫生，揾嗰個陪月，咁我就全部跟晒同我個朋友。咁我呢個朋友咧就係我又愛又恨嘅陳如峰。咁我而家都仲係好愛佢嘅。我喺醫院同埋醫生咧都係非常之冇得頂嘅。咁但係陪月咧就真係認真出事。咁我都唔怪佢，因為其實你揾陪月咧真係要好夾嗰個人同你嘅性格。咁如峰咧就係好外向啊，好多嘢講啊咁。咁我咧係一個超 I 嘅人嚟，咁我係好少咧會表達自己嘅感受啦，好少會主動傾偈啦。咁生完之後咧，我更加係想一個自己靜下嘅一個狀態啦。咁而佢呢個陪月咧係好中意講嘢，一開始嘅時候咧都 OK 嘅。咁但係慢慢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唔耐煩。咁同埋再加上咧，其實你坐月嘅時候，你好攰啦，你好想休息啦。咁但係陪月咧，佢好 on schedule 咁樣啊，一嚟到咧就煮早飯俾你食，然後咧就係晏晝煮埋夜晚，咁你要食嘅時候你就 reheat 翻佢啊。咁我一開始咧我都有跟嘅，即係好早起身咁樣食早餐啦咁。咁佢都會每一餐都會介紹俾我聽佢煮咗啲咩。咁其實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啦，總之就係要乖乖地咁食晒啲嘢，咁然後希望自己可以上到奶餵奶咯。咁然後其他嘅時間你嚟到，咁我就泵奶、休息、瞓覺咁樣啦。咁但係每一次咧，佢嚟到我個仔都喊啊。咁就係因為咧，佢係好要喺嗰個時間度收工啦。咁所以咧，佢就要必須喺收工之前咧，咁佢就要同我仔沖涼。咁但係你一開始嘅 newborn 其實好多時間你都好話唔埋噶嘛。咁所以佢每一次咧趕住要去收工嘅時間，要逼我個仔去沖涼咧，佢都可能係好眼瞓，瞓緊覺。就嚟要瞓着呢啲位，咁所以佢每一次沖涼咧都喊到拆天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唔使去沖涼啦。咁每一次咧，我都係等我老公翻嚟之後咧，就同佢一齊沖涼啦。每一次我哋同 BB 沖涼咧，佢都係好開心，笑晒，好舒服咁樣樣噶。咁然後可能我又唔識嘢啦，咁陪月咧係唔會幫你去 keep 個廚房乾淨嘅。咁我一開始生打胎嘅時候咧，我都仲係同緊我老公嘅細佬同埋佢老婆一齊住啦。咁主力咧就係佢哋嘅嗰邊姐姐喺屋企啦。咁然後我哋嗰個姐姐咧，咁其實當時咧係照顧緊嫲嫲，然後得閒過嚟幫下手啊咁。佢係煮咗成個廚房都係嘢啦，然後佢又會吩咐老公細佬個姐姐去做嘢啦。跟住佢臨走嘅時候，成個廚房就係勁多污糟嘅碗碗碟碟啊咁。呢一樣嘢大家都大家有包容到啦。雖然個姐姐都已經好唔開心，但係令我最嬲嘅係佢叫我老爺去買補品，買晒啲好名貴嘅藥材啦。當時嘅我對藥材真係毫無了解啊，咩當歸啊、鹿茸啊、乜參、蜜參啊、何首烏啊咁。
咁因為我老爺咧有相熟嘅藥材鋪啦，咁佢去跟住嗰張 list 去買嘅時候咧，個藥材鋪嘅嗰啲人咧就問佢：哇，點解你要買咁多啊？因為佢每一款嘅藥材要買8兩喎，係8兩，係咩 concept 咧？大概係我生多5胎度啦嘅 concept。咁然後嗰個藥材鋪老闆就話：點解你要買咁多嘢？咁我老爺就話：因為我新抱生咗小朋友啊。佢話：嚇，你新抱一次過生4胞胎啊？點解要用咁多啊？咁跟住之後咧，我老爺就買晒啦，都照買晒先啦。咁翻到屋企佢就同我講翻藥材鋪老闆講嘅嘢啦。咁跟住我就問下個陪月，我話點解我要用咁多藥材嘅咁啦？因為當時我翻咗屋企之後咧，我唔係即刻就用嗰啲中藥去補身嘅都，咁我都係正常咁樣飲湯食飯。個陪月咧就同我講咗，因為你屋企有咁多女人啊嘛，你最多用2兩㗎咋，咁但係其他嗰啲咪留翻去俾奶奶啊、你嘅弟婦啊去用咯。我就好嬲啦嗰陣時，屋企幾多人關你乜事啊？你嘅主要嘅工作你係照顧我同埋我 BB 啫嘛，即係你叫我哋屋企買咁多補品做咩咧？咁好彩嗰個係我老爺相熟嘅鋪頭啦，咁所以能夠退嘅都退咗，唔能夠退嘅今時今日都仲係喺屋企嗰度。哇！呢一樣嘢真係令到我好嬲，因為其實咁樣買嘅呢啲咁樣嘅藥材咧，就算唔係話即係好多錢啦，但係都買咗幾萬蚊，係冇必要噶嘛。但係咁佢就令到我係超級唔好意思啦。再加上佢令到我個仔都喊啦。每一日咧，佢嚟到嘅時候咧，好似有壞人啦，要喺我嘅身邊度咧，要拎走我個仔咁。我係好唔想俾我仔出個房門噶，我係長時間都係留喺間房度，到佢走咗啦，我先至會出廳。佢把聲係令到我係好討厭，係唔想見到佢呢個人。到佢 last day 嘅嗰一日咧，我都係就咁喺個房度就拜拜，我都冇同佢講拜拜。跟住佢 send message 俾我，叫我寫佢嗰啲叫咩啊？嗰啲評語啊，咁我都費事睬佢。咁所以更加咧，令到我對呢個陪月嘅感覺咧係差上加差。喺我有咗我第2個小朋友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我有姐姐，屋企有其他人幫手，我自己又有經驗，咁請個陪月喺度好似唔係好需要咁樣。咁的確係需要有人煮飯俾我食啦。咁如果嗰個陪月可以喺我仔放學翻嚟嘅時候，即係可以煮咗啲 lunch 啊，或者夜晚係唔需要煮飯啊，咁的確係會幫輕咗唔少嘅。咁喺呢個諗法驅使我之下咧，我就決定嘗試揾呢個嘅鐘點煮飯。揾人煮飯呢一 part 咧，我係毫無經驗啦，唔知點樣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當然就最好就係問 AI 啦。咁我就問 AI 點樣揾鐘點煮飯。咁跟住咧 AI 咧就 suggest 咗我幾個嘅平台啦，咁包括咧係呢個嘅 Hello Toby 啦、Helper Go 啦，或者係 Lazy App 嘅。其實呢幾個平台咧，咁佢就話係口碑咧都偏好啦，咁可以咧揾人買餸啦、清潔啦、煮飯啦咁。其實咧喺我拍呢個 video 之前咧，我就已經揾咗第一個 app 啦，咁就叫做 Lazy 嘅。咁呢個 app 咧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版本啦。咁然後你就可以揀你想要嘅 service 啦。咁佢嘅 service 咧都有鐘點清潔啊，然後大掃除啊、照顧長者啊、保姆啊，甚至乎陪月都會有得可以揾到嘅。咁我就想揾煮飯啦，咁所以撳咗家居啦、煮飯嘅服務啦，揀想要嘅時間，跟住之後就即刻俾咗錢啦。但係咧到去而家咧，我都仲未可以真係見到呢一個 app 係有人嚟上嚟煮飯，因為當我俾咗錢之後咧，咁佢就會 send 一張 receipt 俾我啦，就係咁啫 ，send 嗰張 receipt。咁我本身咧，我係星期2 book 就去星期5嚟煮飯啦，到星期3咧都仲未有人 contact 我，你想食咩嘢餸啊？你想煮咩飯啊？你屋企附近有冇街市啊？因為我係撳咗要買餸嘅服務，完全冇人 contact 過我。咁我就禮拜4嘅時候咧，我就揾佢嘅 customer service
service 啦。我話啊，點解你哋冇人會 contact 我？咁究竟星期五係咪會有人嚟煮飯，定係冇人會嚟㗎咁啦？咁然後佢哋回覆咧，其實令到我幾嬲嘅。我問完之後咧，佢哋就 send 咗個 PDF 俾我啦，就叫我跟住佢嘅嗰啲嘅步驟啦，就去配對嗰啲助理。佢話你嘅訂單咧就配對中啦。咁如果咧喺星期四夜晚5點半冇人去 contact 你嘅話咧，咁就要去再揾個第二個時間，又或者係退款啊咁。我當時咧我就咁。如果我唔主動 contact 你，係冇人會話俾我哋聽，可能我揾唔到人上嚟煮飯，需要改時間嘅喎。佢就同我講因為佢哋咧係一個用科技系統去幫人去配對揾姐姐嚟煮飯嘅一個 system 嚟嘅。咁但係你都要同人講係究竟我係要主動去做呢樣嘢啊，定係你哋會幫我 provide 去做呢一樣嘢？冇人同我講過。佢就話咁如果揾唔到嘅話，我哋係可以安排退款嘅。咁我就即刻對呢個平台冇信心啦。咁如果我要揾一個人係要28日入邊每一日嚟煮飯嘅話，你咁 last minute 同我講話你揾唔到人，咁我點算呢？一路等啦，等到星期五嘅下晝啦，佢都係同我講話佢揾唔到人啊，然後要我改時間或者係退款嘅。OK， 咁即係換言之，我要試下第二個 app 啦。咁好啦，咁我就試第二個 app 啦，就去呢個嘅 Helper Go 呢個嘅鐘點上門煮飯服務。咁我又再試下佢嘅 service，睇下我可唔可以成功揾到人嚟煮飯啦。好，咁我就撳咗我嘅地址啦，咁然後佢就選擇服務啦。Lazy 嗰度咧，咁佢最少咧要3個鐘嘅，咁然後咧佢就收咗我600幾蚊。咁我睇下呢一個咧，Helper Go 咧，我睇試咗呢個單次服務先啦。咁我就撳咗呢個嘅單次選擇啦，然後咧。佢就出咗幾個人出嚟咧，佢話入邊咧仲有人係可以煮到陪月餐單，咁我就去 book 啦。OK 啦，下邊咧就 show 到個價錢咧係438蚊，平好多喎。好，咁我就成功約咗佢啦。咁希望可以見到佢啦。咁下一集咧就會 show 俾大家睇我呢個試菜實錄啦。咁希望一切順利啦，大家幫我集氣，下次見，拜拜。